聽清楚啊 ，OK 呢一條片好重要嘅。今日講嘅 topic 就係 Three A's 入邊嘅第3個 A，arrogance。arrogance 呢樣嘢咧係每一個男仔，如果你真係想 achieve 成就任何嘢，或者你真係覺得你有一啲嘢，你有啲 vision，OK，你有一個視覺，你有一個視野，你想去成就嘅話咧，你就要有幾自大，得幾自大。OK，不過我講過好多次啊，你可以 show 出嚟，可以唔 show 出嚟。我亦都唔怕話俾你知，你 look up to 嘅所有人，我唔理你係咪 LeBron James、Kobe Bryant、美斯、C 朗 ，OK，whoever it is，even musician 或者 artist 乜嘢都好，佢哋都好自大嘅，佢哋都覺得自己叻過晒所有人嘅。OK，喺佢心入邊、心目中，或者 at the very least，佢覺得自己做緊嘅嗰樣嘢咧，喺嗰個範疇入邊咧，佢係最叻最勁嘅啦。無論佢係咪都好啦，佢都係要咁樣諗，先至可以成就到佢哋而家嘅成就嘅啫。OK，呢個真人真事嚟嘅。咁如果你同我講話你唔相信，或者你同我講話你唔想有任何成就嘅話，咁呢條片唔係俾你嘅。OK，但如果你同我講話，我係一個男仔，然之後我係一個 Gen Z，或 whatever，你有啲嘢想 achieve，我唔理係啲咩。OK，幾細微嘅嘢都係嘅。OK，你今日你想考試考100分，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你聽日個比賽你想贏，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OK，你想喺 DSE 考5星星，一模一樣嘅啫。你都要有噶啦 ，arrogance 自大。OK，點解我而家係咁同你講呢樣嘢？點解係咁推呢樣嘢 ？OK，點解我要喺香港係咁推呢一樣嘢？就係因為我哋而家香港男仔就係冇咗呢樣嘢。OK，even 我講 dating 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神奇嗰樣嘢就係由細到大啦。我點解我要咁樣推呢樣嘢？因為我係過來人啊。OK，我係由細到大都係一啲自信都冇嘅一個人嚟嘅。OK，但係去到慢慢開始大個嘅時候，我就開始發現，咦喂，唔係喎。人生唔應該咁樣嘅喎，人生唔應該覺得自己咩都做唔到，唔覺得自己唔應該覺得自己一事無成，唔應該覺得自己係唔相信自己咯。OK，唔可以咁樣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你哋要開始做嘅就係你要第一件事係相信自己，第二樣嘢就係諗得闊啲，諗得有幾大得幾大。OK，呢啲嘢真係我明白，冇人會同你講嘅。你身邊嘅所有人，無論係你屋企人啊、你爹哋媽咪、你老師啊，全部都會想 shut you down 嘅。你聽我講，全部都唔會相信你嘅，得你要相信你自己嘅啫。OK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嘅事實嚟嘅。無論你想做咩都好，因為我好清楚知道你哋有嘢想做嘅。我知道好多男仔都有嘢想做，有嘢想 achieve。OK，但係就係純粹係身邊嘅人唔會特別去推你去做咯。咁我都真係想 through 呢一條片 through 我嘅片 through 我嘅能力上俾到你哋呢樣嘢。因為 imagine 如果16、17、18歲嗰陣時有人俾呢啲咁樣嘅 encouragement 我嘅話咧，我覺得我個人會叻好多。但係當然我而家都好叻，我都覺得自己好叻。whatever。OK，點解我要講呢啲嘢？因為我而家見到而家嘅 Gen Z 咧，我好多時候我都好 inspired。有陣時我聽人講嘅，我都好 inspired。大家都有個 dream，大家都有個 vision，大家都有嘢想去 achieve 嘅。OK，但我真係想 push you to do it。我真係想你真係踏出嗰步。我唔理啲咩，我唔理係啲乜嘢 ，genuinely 我唔理係啲乜嘢。OK，我唔理你而家嗰個視野係啲乜嘢，踏出嗰一步，嘗試去做。而家我好 inspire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拍呢啲片啦，我想你哋有 true masculinity，OK？但係個重點就係，我亦都想 achieve 到嘅就係 motivate 到而家嘅 Gen Z，motivate 到而家嘅後生啲嗰一代啦。咁 to be honest，我係咪好老咧？我都算老噶啦，喺到呢個位。但係我有陣時我真係見到一啲後生啲我嘅人，然之後佢哋有個 vision，有個 dream，有個視野，或者佢哋真係對自己有翻咁上下自信嘅嗰類型嘅人咧，係好 inspire 到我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所以我希望，亦都調翻轉啦，我都見到有好多男仔就係因為社會嘅好多嘢令到佢哋撳低咗自己咯，令到自己唔夠膽去表現自己，唔夠膽去講佢需要講嘅嘢。OK，即亦都就係咁樣，我想改變嗰一啲人，我想你哋真係嘗試下開始，真係去 gain self belief， 真係去相信，開始相信自己，唔好再俾外界嘅嘢影響到你。OK，唔好再俾人哋
comment on 你嘅嘢影響到你。OK， 我係啊，即係就係咁樣咯。我真係 personally，我覺得每一個男仔，你哋其實每一個男仔，你哋都有翻咁些少嘅自信嘅。其實每一個男仔都自信嘅。OK， 每一個男仔都有自信，聽清楚，每一個男仔都有自信嘅。OK， 純粹係而家個社會撳低咗我哋啫。而家純粹係好多嘢都會嘗試去撳低我哋嘅啫。我都唔怕俾你知，我天生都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嚟嘅。我天生都係一個好即係對任何嘢，對於做任何嘢都係完完全全冇自信、冇嗰個信心去做嘅嗰類人嚟嘅，冇自信嘅小雞雞嚟嘅，可以咁樣講啦。然之後慢慢大個，我先至發現 Holy shit， 其實我係唔需要聽咁多人講嘅喎。其實我係完全唔需要覺得自己做唔到喎。原來我只要覺得自己做到就會做到嘅咯喎，好癲嘅。OK， 而家我唔話俾你知。我個腦入邊，我係人生啦，我所有嘢，even 我而家拍緊呢啲片，同你講呢啲嘢咧，係喺我個 vision 入邊嘅，係之前喺我個視野入邊嘅，係喺我個腦浮現過噶。而家我咁樣同你講嘢啊，可以每日喺度鋪片啊，可以之前有 achieve 過嘅任何嘢，成就過任何嘢，喺街嗰度同任何人講嘢都講到呢啲嘢，全部嘢都係因為我有個視野去做咯，視野喺個腦入邊咯。然之後，我要真係有嗰個自信，有嗰個信心，去真係覺得自己做到，先做到出嚟咯。OK，所以啲嘢好重要。一個男仔真係好重要嘅。OK， 我話我用 arrogance 呢個字，點解要用 arrogance 呢個字？係比較誇張、比較大嘅一個字嚟嘅，比較都算係貶義嘅一個字嚟嘅。點解用呢個字？因為我哋而家大部分嘅男仔都真係太過唔夠膽去做啦，好多嘢都。OK， 我亦都唔係叫你去做一啲癲嘢、殺人放火去做啲乜嘢，係純粹係你哋。我見到你哋好多 nice 嘅男仔，或者一啲真係真心好心地好，或者你哋真係有啲嘢有 dreams 有夢想嘅男仔，完完全全就係覺得要壓制住自己，但係 in reality 其實係唔需要嘅。OK， 即係原來就係咁樣咯。咁你譬如我即係我 to be honest，即係講個例子俾你聽。OK， 如果而我啱啱講咗而就係點解我又要去講呢啲嘢？因為你話同我講話，我想溝女叻啲啊！好多人同我講你想溝女叻啲呢樣嘢嗰樣嘢。你到個重點就係你唔相信自己，你唔會溝到女喎，大佬。你唔相信自己，你唔會吸引到你想吸引嘅女仔喎。你都唔相信自己可以 provide 到一啲好嘅嘢俾呢個女仔嘅時候，你點都係打定輸數噶啦。你呢場仗點都係打輸噶啦。我點幫你啫？有陣時有啲人行過嚟就同我講啦：喂，大佬啊！你自己你都未行到去 approach 呢個女仔嘅時候，我就係呢樣嘢，我成日都會同人講嘅。OK， 唔好個女仔都未 reject 你嘅時候，個女仔都未 say no 嘅時候，你已經 say no to yourself 啦。你都未 approach 呢個女仔，你已經 reject 你自己啦。咁你點贏啊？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好誇張，但係都真係就係個事實就係咁樣咯。所以點解我要 build 3 A's 呢樣嘢出嚟？3個 A 入邊，你建立到晒3個 A， 或者你建立到1-2樣咧，其實你溝女已經勁過8成9成嘅男仔噶啦。OK， 第三樣嘢 arrogance 講過好多次啦，亦都其實就係唔需要又係嗰樣嘢，唔需要你推廣晒俾所有人聽嘅。我覺得自己叻㗎。如果我唔係拍呢啲片嘅話，我唔需要同你講呢啲話。我覺得自己好叻，我覺得自己好叻。但係我心入邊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叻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勁，我真係覺得自己想做咩就做到。係就係咁樣咯。OK， 你話 OK，咁我俾個例子你啦。譬如我唔知有冇聽過啦。我之前打劍擊嘅，咁我之前打劍擊嘅。OK， 張家朗、蔡俊彥，如果佢哋 unfortunately， 如果佢哋 Form 3嘅時候同我講話佢想做世界冠軍，OK， 佢想做奧運冠軍嘅話，unfortunately 嗰陣時我真係會望住佢話：你冇諗咁多啦。我都會咁樣講咯。咁但係而家個重點就係佢哋都做到啊。點解？因為佢哋要相信。因為 to be honest，譬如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佢哋打劍啦，或者你睇奧運啦 whatever， 你係睇到㗎。你睇到佢哋有幾相信自己啊。如果佢哋打嘅每一劍，或者佢去到奧運決賽最尾嗰一刻，如果張家朗同嗰個意大利佬打緊嘅時候，佢有一刻唔相信自己會贏嘅話，佢有一刻doubt咗自己，有一刻覺得自己未必會贏嘅話咧，佢都唔會贏啊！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啊？即係arrogance 就係咁癲咯，即係 arrogance 就係咁癲咯，亦都可以話唔係 arrogance，係可以話係自信嚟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兩個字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啫。OK，
總之就係我要你哋睇到自己有幾闊得幾闊，有幾長遠得幾長遠，唔好再俾一個天花板你自己，唔好再同自己講話你要 stuck 喺呢度。個天花板係人哋 set 俾你嘅啫，個天花板唔怕俾你知，你幾多歲都好，個天花板係人哋 set 俾你嘅啫。OK， 你而家我之前我睇 IG 又好咩都好，我見到有個男仔咧，佢係話佢要喺拍片嘅時候咧，咁我唔係成日 look real 嘅，但係我見到一個男仔啦，就係佢話佢想做第一個香港人，即係踢到英超嘅香港人。跟住我見到呢啲人好 inspired 咯。然之後我見到香港有啲 content creator 想去 create 一啲嘢，整啲嘢出嚟，或者我身邊見到呢啲人真係肯去嘗試嘅時候，我即係 I can't lie to you，我而家係我唔知點講，我而家有少少感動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有少少係好 cringe，我而家 through 個 camera 咁樣講嘢，都我真係有少少感動咯！我見到有呢啲人真係想去嘗試，尤其是成個社會，好似啱啱我講嗰個人個例子咁樣，佢即係佢講呢啲嘢嘅時候，好多人都會同佢講話冇可能㗎啦，你做唔到㗎啦，唔好咁自大啦，呢樣嘢嗰樣嘢。即係我見到呢啲嘢嘅時候，然之後佢哋可以 go through 呢啲嘢，都可以照做佢想做嘅嗰樣嘢咧，我係好感動咯。OK， 而我哋嘅人生就係要咁樣啦。我哋人生我上一條片都講過啦，揾到 direction，揾到 purpose， 跟住就 go all in，呢樣嘢係好重要嘅一個男仔。而呢樣嘢我真係想 promote 嘅。咁但係可能你哋而家覺得你哋而家未去到嗰啲位嘅話咧，我都盡量我想幫到你。OK， 我想幫到你，但係個重點就係你哋覺得真係你未去到嗰啲位嘅話，都唔緊要。At the very least，你而家做緊嘅所有嘢，你都相信自己做到先咯。喺而家我真係好認真讀緊書，我好認真考試考 DSE 嘅時候，咁你都真係諗一諗，我真係想試下有5星星喎。跟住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未試過5星星喎，咁我點啫？Right，你都要試㗎。但係你都要嘗試咯，真係嘗試咯，或者你要真係去諗咯，或者你聽日有個籃球比賽，你真係要，我想你試下做嘅就係你去 envision，你諗下你有一個比賽，你去諗下自己瘋狂入3分嘅嗰個樣 ，OK， 真啊，真係真事嘅 ，OK， 我都唔想話，係咯，我唔想話。OK， 記住啊 3As 第3位 arrogance。OK， 真係當你係真係自己相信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係咁喺度同我講話，溝唔到女，呢樣嘢嗰樣嘢冇啊！你要開始真係做呢樣嘢啦。即係你哋而家睇到呢條片，根本冇香港人會咁樣拍呢咁嘅片嘅。OK，但係個重點就係我要做，點解？因為我相信 through the screen 我都希望可以 inspire 到你。真人嘅時候，如果你真係見到我嘅時候，我都希望你肯行過嚟同我講一兩句嘢。我都希望 through 嗰個 conversation， 我一定好中意同人傾偈嘅。其實而家尤其是跟住我真係唔驚唔怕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好想 inspire 到你哋，就係咁咯。好想俾到一啲動力你哋去嘗試咯，純粹就係咁咯，冇其他。